Hello， 又翻到嚟呢一个走佬事务所，今日又请到 Gabby 姐姐同我倾偈啊！受唔起系我嘅荣幸，仲可以喺度出现。我哋唔介意，我哋不嬲都唔介意呢一个收视嘅斋 talk 嘅啫，其实系真系重新传到啦。anyway 咧，我哋今日咧系喺 flag 嗰度咧，其实都一兩個禮拜之前㗎啦，咁咧就有個男事主咧就話點解女人覺得男人放假一定要陪小朋友？咁話覺得幾 juicy 喎，咁我想同阿 Gabby 姐姐一齊傾偈啦。咁咧就是真係受唔起個姐姐 ，OK？Gabby 得啦 ，Gabby 得啦。咁咧。你唔係㗎，呢、okay. 個年代咧，呢、這個年代咧，阿婆先叫 BB 嘅。喂，你又唔好叫我 B B， 咁我都受唔起。即系 Gabby 咪得咯，系咪先？冇理由嗌我姐姐啊，姨姨系嘛？要就嚟要。我哋翻翻嚟呢度啦，好啦。咁我咧就话，话事咧就话，琴日放假已经成日凑奶，咁今日又放假啦。个女咧就要过阿妈屋企度。咁之后咧，其实最主要都系话放假啦，礼拜六啦，咁就要带去外母嗰度咧一齐去坐，唔知道做啲乜咁样。咁咧礼拜日咧就要去一个教会啦，咁最尾咧佢就话佢老婆就 complain 佢，点解你去完教会之后咧仲要想你系想打机啊？冇得打机噶，你要叫臭女噶，咁佢就 complain 啦。佢就觉得佢嘅身份咧就好似系第系屋企第二个工人姐姐咁样。系系啊，咁之后咧就好多网民咧就真系屌出去嘅，即系咧啲有啲网民就系话。送出之前你有冇想清楚？咦，你有看到呢些 comment？ 我就冇看到嘅。系啊，因为反而我看到嘅咧，就是撑事主嘅。呢个系后期支持事主嘅，系啦，即系就觉得，你上嚟讲呢啲，即系觉得都啱啊！即系点解一定要照顾个小朋友咧？咁样，即系有啲人就话buy佢嘅呢一套说法啦，咁。但我都是网民嗰边，即系其他网民嗰一边嘅，即系你睇到我就觉得，吓系咁噶啦。我觉得第一个悲哀嘅位系乜嘢咧？点解个男事主要铺喺个 flag 度？即系其实证明咗系 post flag 嘅，已经系一个最后想宣泄佢嘅压力嘅渠道嚟噶啦嘛。但系 suppose 咧系唔会将呢啲嘢摆上网啦，同佢用佢自己真名 post 上去嘅。其实我想讲的一件事就是如果他们两公婆关系好，其实他们两个在 post 这个 fact 之前其实已经处理了。其实即我意思是说有时我觉得个老婆在度怨为什么你不臭女，如果他们有两个沟通的话，那事主又会跟个老婆说其实我也是想要一些 me time， 那其实大家如果是互相 support， 大家互相支持，大家有同理心，大家体谅大家的话，其实是经过沟通之后会找到一个方法是应该解决到的。但我就快 我觉得他 post 这个 fact， 其实我觉得他跟他老婆关系呢可能表面是很好的，但其实他们不沟通，他们关系是存在一些矛盾。你觉得怎么看？存不存在矛盾就这个后话了。首先我就觉得他 post 这一篇东西态度不正确，所以才被人吊而已，先至俾咁多人鬧，因為佢一開波，衰態度個態度，態度佢一開波就已經講咗點解女人覺得男人放假一定要陪小朋友啊？呢個佢發泄啫。呢個即係個態度一開始你擺明咗，你就覺得即係你明，即係你一開始你就覺得你預設咗個自己嘅立場，就係你覺得你唔需要陪咯。只點解我覺你點解你一定覺得我要陪先？佢呢個係。潛台詞，所以就俾咁多網民鬧。Ice catching 嘅嘢啫，即係佢話一定要陪小朋友係 100% 啫，佢冇話佢唔肯啦。即係可能佢唔係 100%， 可能有時佢可能想 90% 或者 80% 小朋友陪小朋友。喂，俾20% 俾我 me time 都唔係好過分啫。可以嘅，我係咁理解嘅。咁我又覺得佢調轉頭，我覺得因為佢呢個咁樣講嘅時候，就會覺得佢係。100%，我完全唔想你，即系点解你觉得我放假就一定要你个小，即系就要凑，系应该系点解我一定要放假我就要陪小朋友，我唔可以有自己嘅时间，我感觉系想全日我都唔使你个女噶啦。同埋一样嘢系乜嘢咧？我亦都发现一样嘢就系，其实一家人
老實講，喺香港翻工已經好忙噶啦。如果我啊翻屋企見到小朋友咧，我會好開心喎，因為我覺得我同佢哋一齊玩嘅過程入邊係開心噶嘛。但如果佢講得呢一句嘢，其實佢係唔開心噶喎，就算陪小朋友都。咦？呢、這個我諗又要推翻少少，就係、是因為事主我睇啊嚇，事主下面 comment 佢有補充嘅，佢小朋友好似先得三四個月，我唔知道有冇記錯啊嚇。咁所以你話嗰種玩咧，可能唔係事主想要，即係佢唔係一種，即係佢反而好似係比較所謂嘅陪啦，可能係真係氹小朋友瞓覺啊。嗰種啊，所以佢唔 enjoy 呢件事，即係佢唔 enjoy 玩他媽歌詞。其實他媽歌詞可能佢都仲 enjoy， 但係你要，我明啊，係啦係啦，佢唔 enjoy 要喂奶、要換片、要執屎咁，佢唔 enjoy 咯。通常呢啲咯，係啊。係啦係啦係啦，咁佢就變咗，所以覺得就有呢個問題發生咯。有呢篇，佢唔 enjoy。但是你说，但是因为你一开冇啊，你冇办法，因为你一开波又冇标明自己小朋友几大啦。系啦，咁我假设，系可能系冇咁细嘅，我假设可能三四岁嘅，三四岁应该系最好玩、最得意嗰啲时间嚟噶嘛。系系系啊，咁但系 B B 都得意噶，都唔可以因为咁样。系啊，啱啊，所以佢其实点样都系抵俾人闹，我真心觉得。系啊，唔系。你不可以坐享其成，你不可以等佢咁多。我覺得佢第一個 mindset 係咧，係佢應該係都係翻去都啱嘅網民。中出之前有冇諗清楚？即係如果你唔係 enjoy 呢一 part 嘅，係咪應該考慮唔好生咧？又係嗰個問題咧？咁係咪即係唔 enjoy 幫人，即係唔 enjoy 好 baby 仲未識講嘢，佢就係識咩都就係識喊嘅時候？呢一 part 你唔 enjoy 就唔可以生仔咧，但系会大噶嘛个小朋友。个问题系，咁个问题系，如果佢真系 enjoy 呢一 part 嘅，系，咁但系佢知道未来个 part 如果佢 enjoy 嘅，咁佢就知道自己系要承受呢段时间噶。啱啊啱啊啱，咁所以呢个系佢爸爸站嚟嘅，呢个都系。系咯，系咯，同埋我又觉得，即系就算两公婆，我谂我唔知道。他老婆使唔使做嘢啦？就算无论，应该唔使啦。但系如果老婆唔使做嘢，咁我又觉得男士虽然放咗工好攰，但系你都虽然女士所谓嘅唔使翻工喺屋企，但系其实佢都系做紧嘢，佢都系要照顾个小朋友，其实都攰噶。佢嗰份工基本上系24小时 on call 添，即系如果妈妈嘅责任啊吓。嗯但其實，但係我哋唔好講到咁先，因為我可能真係比較標題啊吸引住。其實我覺得佢阿爸爸都做咗好多嘢嘅，即係佢又陪放假放工，其實都已經唔使女啦。佢只不過係放假啫，要求係有啲 me time 嘅。因為其實佢而家做緊嘢係禮拜六同禮拜日，其實都有陪佢個女嘅。但係我覺得佢成日最大問題係佢唔 enjoy。覺得是屋企第二個工人，所以佢突然間覺得需要啲 me time 啫。咁問題就第一個問題就係、是，可唔可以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佢覺得陪老婆同仔女三個人個過程係愉快先？哇！咁我覺得起碼你要揾到三個人共同去做一個 activities 係。大家都 enjoy 開心。所以我覺得個問題係一開波佢哋兩公婆就係唔開心。呢个真系个结构问题。当你同你老婆系互相支持、互相 support 有沟通，你根本系会体谅个老婆。喂，个老婆都已经凑咗七八成啦。咁你放工帮手嗰10%、20%，你体谅嘅，你不会铺呢个铺先系咪真嗰句？都系星期日放假，翻完教会之后，仲要已经陪咗仔女成翻娘家坐咗成日。即系其实呢一句说话蕴含住都系。是一份差事啊！即其實佢根本就唔 enjoy， 所以你話其實佢有冇陪過啲小朋友呢？你係有出現過咯，但你冇同交流，甚至根本冇同老婆交流咯。甚至佢根本可能係生個仔之後，所以每一日都係為咗負責任。
係咯。所以 day one 其實網民冇屌錯嘅，中出之前諗清楚。所以其實睇翻翻去之前嗰一集啊，睇翻翻去之前嗰集真係嗰個人渣係即係嗰個上次嗰個人渣咧，佢係絕啊，佢係絕嘅。但係其實佢個腦袋係好清晰嘅，其實佢真係唔想生，佢唔想變成呢一個事主咁樣啦，明白？即係有前瞻性係嘛？突然間就唔係渣啦，佢想製造更加多嘅問題出嚟。係啊，不過個渣男最渣都係嗰句冇，即係中出之前冇諗清楚。系咯，其实都系翻翻去呢个问题又系，所以你话道雷斯呢样嘢几咁重要啊？佢唔会执噶，你有事。哦，原来到最后个最核心嘅问题都系呢一样嘢。系啊，咁我第二系好啦，陪老婆翻娘家坐咗一日，如果系。一對夫婦是有溝流、有交流、溝通、有溝通的話，其實你是可以跟個老婆說，其實我不喜歡坐的，我可不可以閃這段時間，可不可以閃一陣去打機呢？又或者其實可不可以是不需要坐一日，只是吃個晚飯，其餘時間是三個人共享天倫之樂呢？給一些 quality of time，重現翻一啲家庭之樂嘅嘢，咁可能佢之後會 enjoy 翻咧。所以其實咧，成件事咧，其實我都係嗰句，佢你兩公婆係有問題嘅。其實係嘅，我都覺得其實翻娘家坐一日呢個位係小強嘅，我會覺得。嚇！但點解要做呢樣嘢？如果唔中意就有自由，其實係唔應該啊。唔係咁，可能佢有錫老婆咧，即係覺得。即系老婆想翻去见，即系可能佢阿妈唔系系啦，即系佢老婆同佢阿妈关系或者同系咯好 close 嘅，咁佢想翻去见，咁佢又觉得应该要陪咯。系，但系唔系坐一日咯。如果佢唔中意嘅话，佢应该要 voice 呢样嘢俾老婆知，而唔系放喺个 flat 度。可能佢又惊带咗出嚟有问题咧，即系带咗出嚟又会引发。所以其實我咪話佢哋根本係兩公婆之間唔係太坦誠相處，特別個男其實好多嘢收收埋埋，結果係 flat 嗰度爆出嚟講咯。其實係，唉，所以其實我覺得咧，我有個古仔嘅，其實我有個古仔，我欣賞過，我有個朋友咧，咁佢嚟喊我啦，跟住咧我就話，唉，我話洗碗機咧真係呢個世界家庭和諧機啦，你知唔知嗰我個 friend 同我講乜嘢？呢、這個只不過是 家庭和諧的第一步啫。跟住我覺得，哇！你好高啊呢單嘢，即係其實我咪發，我想講係其實兩公婆關係好唔好，係真係要兩個一齊去經營嘅，唔係結咗婚之後就懶咗、嗯，一懶就冇感情，冇感情就變咗責任，就變成咁嘅 case 㗎啦。都係嘅。係啊。溝通。所以其實是我成日覺得最理想的結婚情況是，即結咗婚之後咧，其實唔可以懶，冇辦法拍咗拖都唔可以懶啦。即我知懶係咩意思，好多人拍咗拖之後就開始唔大家都唔打扮啦，大家都係好 hea， 已經開始冇咗儀式感啦。係啊，結咗婚之後就更加係咁噶啦。即嗱，問心一句，問心一句啦，我見到，即我而家我驚我得罪人，不過我都講下。我明顯見到咧，大家嚟到依啲好多時都係家庭組合嘛，有小朋友嘅。但係出到嚟咧，其實都係冇乜打扮啊，嘻嘻地啊。我係唔好中意先嗱，呢、這個我又想反而有少少。你本身喺香港識唔識佢哋嘅先？我唔識㗎，我唔識。哦，咁好難咁樣對比。但係 general 嚟講都係覺得係。少咗打扮，少冇乜神气啊！有啲咯，真系唔知点解，有啲都觉得系咯，颓颓地啊！我讲嘅系，香港都有嘅，香港都有多夫妇都系咁嘅，即系可能，总之大家就好懒咯。结咗婚之后唔可以唔好咁懒啊！嗰、那个两公婆之间嘅感情系需要经营同俾时间，有仪式感嘅。咁有咩未见过啫？人哋两公婆，人哋两夫妇唔。嫌棄大家咪 OK 咯，我哋旁人又好難出聲嘢。我明白，但係最後就好多
turn out 就係變咗咁嘅 case， 變咗責任咯，冇咗個樂趣咯，唔 enjoy 咯，冇 call， 就算唔好話佢同個女冇 quality time， 係同個老婆都冇啊。其實我見到成件事係大家只不過係俾翻 A 間同 P 間，我翻 night shift， 大家去 shift 去照顧個小朋友咋，大家咪所以咪覺得自己係第二個工勤姐姐咯。其實我結構就係因為咁樣，其實。俾你睇通咗咯，系啊，佢之后好似你咪话佢下边，你咪话佢下边咧，系话佢下边话佢同佢老婆相处得好好，你睇到啲乜嘢其实？哦，佢佢有约啦，因为好多人闹佢啦，然后佢略咁讲过话，即系自己哦，我好锡我老婆，即系我系同佢唔会离婚嘅咁样，即系然后就话佢有即系佢。老婆都會有 me time 啊，即係佢佢老婆中意香港某男團啦、啊，都係嗰個團噶啦，係啦係啦，咁就即係佢都有買飛俾佢老婆去睇啦，咁樣即係講到都哦，係咁都係負責任啫，可以咁講。咁有啲女仔係受嘅，即係有啲女仔覺得有。咁都系氹开心嘅，系咯，都系氹开心嘅。但系都系个感觉系，都系冇乜沟通，即系唔代表解释到佢哋系可以坦诚相处。我觉得佢哋系缺少呢一方面嘅沟通啫。咁但系就呢个咁啊，咁当然，又讲翻上一集呢个很负责任咧，呢个男人系好过上一个好多嘅。我哋一开头嗰、那个即系实在太渣啦！嗱、啊，突然间咁样讲，其实佢渣唔渣，其实佢已经 foresee 到佢唔想负呢个责任，所以佢咁佢有危机嘅，亦都系系啦。系咯，咁啊，但系我又觉得由两公婆又第一，即系个个都系第一次做人父母，咁啊，一定唔会咁十全十美，即系知道应该做啲咩噶啦。咁我觉得佢哋系咯喺。責任同呢個愛與責任中間，我覺得佢哋需要揾咗平衡啦，溝通下咯。有公婆點樣都係溝通噶啦。但係我覺得佢哋應該係喺香港噶嘛，係嘛？佢哋喺香港嘅，係嘛？係我哋香港嘅，同埋我感覺係、那個男人係好似怕怕地老婆嘅。咁咪會發達咯佢。会发达咯，会发达咯，系咯，会发达咯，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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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系咯，怕怕地嘅感觉系，所以我会觉得，如果呢个古呢个 scenario 入边咧，呢个古仔入边，第一件事希望去重拾翻对家庭生活啦，有翻兴趣啦，即系佢觉得虽然负紧责任，但系其实负紧责任嘅同时之下咧，其实系开心愉快嘅。我在这段文字里面我觉得他很冷冰冰，我觉得他完全对这种是无感，因为当他打那句话我是第二个工人姐姐，我知道其实他真的对这个家庭是不应该每天都是负责任，所以我觉得他要想这个方法，我觉得个结构的关系就是要跟老婆有回个关系是幸福浪漫或者舒畅或者互相 support， 大家可以沟通一番，可以谈到心底话，大家一条底线在哪里，有翻溝通咧就好多啦。咁其實我覺得之後咧，其實要揾翻啲 me time 時間咧，其實都唔難嘅。啲時間點都可以擠到出嚟嘅。有時其實唔係就係得去外母噶嘛，你可能有阿媽，即係老爺奶奶可以幫手湊，或者有朋友可以幫手湊，或者其實可能你兩公婆好耐都冇試過放假，其實日都湊女嘅。不如就交俾老爷奶奶凑，或者交俾外母凑，一起去个旅行，攞翻嗰个爱情嘅感觉，拍拖嘅感觉。我觉得呢啲系紧要啲咯，系啊。咁但系事主想打机嘛？打机打机比较重要。但系如果打机，我觉得打机都截到时间嘅，一定截到时间嘅。我觉得令佢推动佢去打呢篇嘢个原因系佢老婆。佢坐佢度连电脑都未开，佢老婆已经叫佢：你又打机啊？咁样呢个佢就觉得啊，我听到呢一句我都好惊啊！其实如果个老婆同我讲呢样嘢，喂，但系其实咧，有点解我会惊咧？
點解佢變咗我老母咁樣嘅頂？但係咧，其實咧，作為女仔咧，我又覺得有陣時你見到佢又坐埋一邊打機，真係會好猛噶，莫名就會好猛噶啦，即係覺得打，因為打機其實係一個。不需要跟人溝通，即你可以，即雖然你上網跟其他人打機有跟其他人溝通，但是你會覺得明明我都在你前面了，為什麼你寧願選擇打機都不跟我傾下，即不跟我傾下偈呢？如果我是他的想法，我是想法，我都想跟你溝通的，但是而家我哋喺外母屋企度啊，唔系好沟通唔到啊。佢喺外母屋企想打机咩？系咪啊？系咪外母屋企打机啊？唔系，翻到屋企先至，翻到屋企想打机嘛。哦。系啊，咁所以嗱，咁如果你咁讲，系啦，喺外母屋企就沟通唔到啦，即系叫我倾唔到偈啦。咁你翻到嚟，你成日都冇讲过嗱，咁我估佢所谓坐翻咗娘家坐咗成日，应该个坐。应该都不会是叫做陪老人家打麻雀啦，不知道啊，即可能都是真的，可能真的坐，可能他真的坐在一边跟着打机呢。嗯。那当时如果女即是个他老婆没出声，即是哦由他啦，因为可能其实都已经被他即知道，因为哦始终都不是你家，那又被你在那里打机好像觉得 OK， 但是回到你家好像是一个叫做我哋嘅空間啦，然後你仲去打機，即係其實你成日就係打機咯。我諗個女即係好似突然間又好似明，即係就會有嗰下莫名地有火氣咯。不過你係真係好憎打機。不過如果係真係想打機就犧牲下咯，再夜啲打咯，全世界係啊！我就覺得全世界瞓咗，即係唔係你老婆瞓咗 ？Festival 嘅相對嚟講，唔一定你老婆瞓咗嘅，即係我起碼覺得你個女瞓咗，即係你仔女瞓咗，你打機其實都 OK。我諗你老婆都唔會想24小時同你講嘢嘅，應該我諗佢都係想煲劇嘅。係咯，咁我不過我覺得都係終極嗰句啦。我嘅藥方，我因為我開藥方話，不如大家唔好湊女，一起去個旅行先，係啦，攞翻嗰個。一對夫婦應該有的關係，係啦，我覺得咁就唔會覺得自己係工人姐姐噶啦。去到去旅行仲多矛盾，去到旅行，喂，你識唔識影相噶？做點先？呢啲唔會啊嘛，呢啲已經結埋婚應該好多年啦，即係起碼都有幾年應該知啦，係咯。都 OK 嘅，幾年都冇進步啊！你影相真係，唉，又再另外一個矛盾，又再想再審。看我們的要求咯。那去旅行女仔大家都是打卡的啦，是不是？是。看你 enjoy 的那件事，如果你這樣找到一個對家是 enjoy 的，龍友來的，那我沒問題。你跟我說吧，是這兩件事而已，其實。是的。唔係嘅，咁我又覺得佢哋其實兩個又未必真係要話去旅行重拾翻嘅，反而我覺得佢哋兩個係需要揾到一家三口或者四口係嘛？一家三即係佢哋揾到一樣男，即係男士佢會 enjoy， 而唔係淨係得女仔一言堂地可能話哦去呢度去嗰度咁樣，即係可能俾個男仔揸主意一次，可能佢。佢個感覺，佢個 plan 咧，佢個 schedule 咧，係連放假都係佢老婆幫佢 plan 埋，係咯。咁可能係一直都冇反應過嘛？係咪翻返係我呢個？一直都冇嘈，唔敢講噶。我最後都係嗰句家庭和諧，係要投資同埋要經營。咁啊，呢個就係我今日嘅結論。嗯。有冇嘢補充？我覺得冇嘢補充，要揾個龍友。我唔知啊。我唔知啊。揾個龍友，你解決咗影相問題，可能到時候又溝通唔到啦。可能佢嫌你著得唔乜嘢咧。所以唔好影呢樣嘢。所以咧，唔好咁要求要樣樣都要嘟嘟嘟嘟嘟嘟嘟，其實最尾。
一定有個人一定係有啲弱點噶嘛，始終係高嘅，又要高又要靚仔，好似講好似岔開嘅話題，又識影相，又要揸飛機嘅，哇、哦、perfect 啦，原來係機嘅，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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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咯，咪係咯。冇啊，冇人十全十美嘅，咁大家。所以我覺得，即係我覺得，仲要係溝通，真係信念，有啲興趣 overlap， 會互相很願意進入大家嘅世界。哦，同埋我想覺得溝通嘅時候個態度好緊要，唔好一開波就。就算 even 你話女仔都唔好、啊、你做呢樣做嗰樣，點解你乜乜乜乜？點解你乜？你唔好用一個 request 咁樣去。呢樣嘢咧，呢樣嘢咧，真係只有老母嘅或者老豆老母嘅專利嘅啫，唔可以 apply 喺個 partner 度嘅。其實係係啊，禮貌都好，即係禮貌都好。其實我覺得兩公婆都應該有禮貌嘅。相敬如賓係真係要咁噶，我覺得。喂，同一樣嘢叫你去洗碗。喂，去洗碗，你可唔可以帮下我手？嗰家有啲攰，帮下手，系咯，已经两回事嚟啦，其实。系啊，撒娇女人最好咩啊嘛？系噶。系啦。系啊。咁冇啊。咁都系家庭和谐嘅其中一步嚟噶，系啊。所以我觉得，就算 even 男事主你话沟通，佢可能都。組織過咯，我覺得佢冇劈頭第一句就點解你覺得我放假一定要陪小朋友，咁就一定吵鬧架。因為佢係喺 black 嘅世界入邊，佢就攞到流量密碼。哦，咁多人認佢。係，即係我覺得，如果男士如果真係要溝通，就千祈唔好劈頭第一句。點解你覺得我要陪佢咯？咁樣。唔係，如果唔係打呢一句，我睇唔到呢個 post 啊。咁係，佢唔打呢句都唔多人鬧。所以我相信阿事主解決到嘅，解決到嘅。OK 嘅。解決到嘅，系咯。祝福佢，祝福佢，有啲解決到嘅，系。同埋都系承繼翻上一集講啦，中出之前諗清楚，系。呢個係成個 channel 嘅宗旨係嘛？就係要性教育帶帶大家點樣去帶避孕。哦，係。或者食藥咯，但係食藥就對女仔唔咁好嘅。題外話啦，題外話啦，我有啲，因為我有學生嘅，啲學生即係 nursing student 學生咁樣，可能都係八十九歲咧，佢哋已經咧係已經會塞咗一啲子宮環啊嗰啲，係係啊係啊係啊，我講起呢個，佢哋好細個已經塞噶啦，已經係啊，所以佢哋。系咯，佢哋反而仲清晰，佢哋。哦，系。我系要玩噶啦。哦，但系讲起呢个子宫环，我又有嘢讲喎。哦，讲埋落去啦。哦，就唔系我，就唔系我啊！即系因为我喺呢边翻工，即系有啲 client， 即系已经有小朋友啦。即系因为我其实 serve 嘅系小朋友嚟噶嘛，咁跟住有一个 client。个妈咪咧就有失环嘅，系，但系都意外怀孕喎。咁冇100%噶，不嬲都话。所以，我觉得理论上 condom 就已经系 condom 都差唔多，我最安全系呢样咯。所以，咦？咁系咪即系 even 环啦都重要戴 condom？ 好夸张啊！我觉得个环嗰个系，因为佢直头即系有。其实都要嘅，其实都要嘅。点解会要呢？因为其实你除咗系避孕之外咧，其实系一啲性嘅疾病咧，都可以透过 condom 去避免传染嘅，系啦，所以都系啲。系啦，所以其实都系呢一个应该系最有效噶啦，暂时嚟讲系啊。好多謝你 ，Oscar 哥哥，學到嘢啦呢一集。以我理解應該係咁樣啦。係。作為一個醫護人員，我咁樣答你啦。咁其實實上，我叫嗰個講環呢樣嘢，其實後屘佢哋有啲人都係夾唔中意攞翻出嚟嘅，因為有啲 infection 有啲細菌感染。要換噶嘛？好似係啊。係啊，我都。
冇用过，但系大概都有听过，知道咯。嗯，好似每半年要换一次噶嘛，我唔知半年定一年，即系总之都系要换嘅，唔系系咯，一劳永逸嘅。系咯，咁就做好保养咯，系咯。系啊，嗯，我哋今日就倾到呢一度啦。咁我哋下集咧就再揾啲新嘅议题去倾啦。咁中意呢条片嘅朋友，或者想俾意见朋友，我哋留下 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集再见，拜拜，拜。